Do it, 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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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 it now. Say it, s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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y it now. 今日有 Alex 同埋 Angela， 我有個感覺，我好似拍緊咧20世紀少年咁樣咧。你記唔記得嗰套戲啊？記得啊，朋友嗰套咧。記得啊，我都有呢個感覺，因為頭先咧，我哋今日嘅嘉賓入到嚟咧，我哋已經咧。按耐唔住係咁望住佢咯，係啊，同埋係咁影相啊 ！Hello， 你好啊，係啊，龍小菌啊你啊，係啊，係啊，你把聲好似假嘅。嗱，點解好似撳住個嘴講嘢咁咧？因為阿龍小菌咧就係一個歌手啦，咁佢亦都咧喺街頭成日表演啦，就有好多嗰啲係咪叫做快閃 show 咧？都可以咁講，二次創作嘅一啲表演啦，啱啱啊龍小菌。走出去有一個街頭音樂會咁樣。哦，街頭音樂會。咁但係從來都冇人見過龍小菌嘅真身嘅，因為佢有一個 costume 啦，係連個頭都遮晒嘅。蒙面嘅，由頭包到落腳嘅。阿超 B 可以仿效呢一個打扮。所以而家咧，即係聽眾聽到佢把聲，好似撳住個嘴講嘢咁咯。嗯，喂，當初點樣開始嘅咧？龍小菌開始唱歌。係啊，開始咁樣走出嚟咁樣。其實2011年咧就第二啲電台就邀請我新台新城。係啊，咁我就寫咗一啲惡搞嘅歌詞啦，之後就唱咗佢啦，咁跟住就開始擺啲歌上網，咁後尾都有陸續唱一啲改編嘅歌啦，到後來啦就自己開始有一啲創作啦，咁所以都好想真正咁樣走去街上面有一啲音樂會啦，咁同觀眾有現場嘅接觸咁樣咯。嗱，咁但係你做音樂其實都某程度上想有人識你噶嘛？咁點解要封晒成個造型咧？你哋直情連手，你睇下你嘅手都封住噶，你係一丁點皮膚都見唔到噶吓。你好似而家閒咁樣戴手套。唔係有一丁點嘅喺呢度。少少肉。喺嗰個麥嗰個位係見到嘅，係手腕。點解要蒙面咧？其實都有兩個原因嘅，因為首先其實第一就係我自己做老師啦。咁都因為我自己都想繼續做老師，繼續教。係啊，咁所以都驚學校知道咗之後就會唔中意。哇！一定炒你添啦。而家個身份係未識穿嘅，但係未嘅。但係點零鐘平日流流，點解你唔使翻學？因為 lunch time 好嘢喎！即係好彩咁啱。咁你即係平時就係咧，就係做老師啦，然後一到變身做龍小菌嘅時候，就係電話亭嗰度變身，好似超人咁樣啊！真人版嘅 Superman 啊！唔係好正，冇呢個咁有戰鬥力啊，係啊。咁另外就係都想香港人即係嘗試，可唔可以先去聽咗音樂，然之後先慢慢去了解呢個人啦，又或者唔好從外貌去判斷我哋聽唔聽呢個人去唱歌啦。你有冇打算有一日會揭露你嘅真面目噶？我諗如果有一間學校唔介意有一個咁樣嘅蒙面老師，我會嚇死晒啲學生，即係有一日原來我老師係唱歌㗎。係咯，好似有一種咧，即係少少嗰啲背後社會嗰啲英雄啊，黑暗英雄，好似係打救世人咁樣。紫荊俠嗰啲咯，係紫荊俠咁樣咯，蜘蛛俠咁嗰啲咯，係咯。咁你呢一身嘅裝束係邊個幫你 design 嘅？呢個係我一個讀設計嘅朋友去幫我做。哦，你已經殺咗滅口啦？冇，因為佢話保守秘密㗎喎。同埋咁，其實你唔使做宣傳都得啦，你揾人着住呢個 costume 嚟講嘢咪得咯。即係每一個頭套派一個俾佢。唔係，即係你譬如如果你真係唔得閒嘅話咧，你可能俾一套衫俾第二個人着，然後當佢做宣傳咁啊都得。可以啊，呢個世界好多龍小菌嘅喎。都係喎。係啊，即係好容易可以揾到人幫手。分身。你見到我過嚟？我見到啊。我靚唔靚仔啊？你着加菲貓會唔會？係喎，你見到？哎呀，你望人哋個身嘅，好似俾人睇到蝕晒都唔知道咁。因為我見你有好多套衫嘅，你有一套就係白色嘅，今日嚟呢一套咧就係藍色，即係你有好多顏色嘅衫俾你換嘅。其實暫時呢一套係第二套啦。之前有一套白色嘅，咁其實嗰一套已經都陪咗我開10個街頭音樂會噶啦。咁已經好污糟，同埋都有啲臭，咁所以就迫不得已要整一套新。攞去乾仔咯，但係會俾人發現身份噶喎，攞去乾仔。我咪龍小菌，又要殺佢面口，又要殺佢面口，要殺好多人啊！你仲多過陳豪啊！其實頭先你嚟之前咧，Alex都問咗啲問題，咁成日着住嗰套衫會唔會臭咧？
要洗嘅，其實梗要洗，焗唔焗㗎你而家？而家 OK 嘅，有冷氣嘅地方係，因為你係連頸嗰啲都封實晒啊嘛。係啊，因為有啲接口，咁人哋就唔知嗰個到底喺邊度揭起啊嘛。其實你都幾波沙噶喎，龍小群，你都係大隻都大隻橫人嚟。我以前仲大隻噶。哦，係咩？係啊，因為我以前都250磅。吓，路邊成日透露係咁講話，佢以前肥妹嚟。你以前係肥妹嚟噶？係大肥妹。咁點解可以減到咁瘦嘅？因為做運動啦，節食啦，咁其實都要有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有一年我參加歌唱比賽，咁個評判咧佢就話，其實你都唱得 OK 嘅，不過你睇落真係太龐大啦，台風唔係幾。邊個咁衰啊？邊個評判啊？你志剛咪志剛？係啊。係你啊！哇，咁變態咁咧，跟住咧，咁跟住我咪即係諗翻起，即係聽到呢句之後，我諗翻起以前細個又成日俾人笑啦，嗰啲不愉快經歷全部湧晒出嚟啦，咁最後咪決定，唉，我都係得起心肝做下運動啦。咁而家就變翻一個好瘦嘅苗條身形，但係我一眼就睇得出咧，你係一個大隻妹嚟嘅。大隻底，咁你用咗幾耐時間去簽？我諗你而家100零磅嘅啫，應該。減過100磅嘅時候，其實用咗大概1年時間。係咁，而家都有 keep 住去做下運動。想瘦好容易嘅咋，3個字，俾仔飛啊！咁有冇試過拍拖啊，龍小群？以前都有嘅。而家咧？而家暫時就冇。我想問，除咗你公司嘅同事啦，幫你做衫嘅朋友之外咧，你身邊有冇譬如男朋友啊嗰啲係知道你係龍小群噶？我身邊冇男朋友，即係或者有朋友知道咯，有朋友都有人知嘅，都係一啲好 friend 嘅，即係唔會爆出嚟嗰啲嘅。係啊，唔會。即係唔會多過10個咁樣嗰啲啦，係嘛？冇咁多。哇，好緊張啊！呢個身份咧，我覺得好似咧同一個咧超級英雄咧傾緊偈啊！但不過佢只不過唔係拯救世界唱歌，呢個平民女子。你係平民女子啊？係咪啊？係啊。喂，咁啊嗱，而家咧就好興即係呢個網絡23條啦，即係個個都喺度傾緊啦，咁啊搞呢個2次創作，未來嘅日子可能咧就會咧犯法都未定咁樣。咁你點樣睇呢一樣嘢咧？其實我都會覺得即係都驚嘅，因為其實我會覺得好多網民咧，佢哋喺網上面做一啲2次創作，好大程度上佢哋都係想表達一下佢哋對社會嘅睇法啦，或者不滿咁樣啦。係啦，都唔係話要有啲咩嘅攞到利益啊，咁我會覺得如果政府喺咁嘅情況之下都要跳過一個版權持有人去執法，咁市民會好驚咯。其實梗係啦，同埋好似多此一舉咯。你有咁多嘢要管，你唔管，你都去管埋啲即係2次創作，係都冇算皮嘅。咁你係咪屬於呢個2次創作嘅歌手咧？我係啊，一開頭都係用一啲2次嘅創作，即係可能會改編咗一啲歌曲啦，又或者係去唱出一啲社會嘅現狀啦，咁都係希望透過2次創作去引起社會多啲嘅關注咯。其實，咁不如聽下你呢隻新歌先啦，好唔好啊？咁啊就係屬於龍小群嘅咩歌名嚟啫？誰可聽我唱歌？誰可聽我唱歌？龍小群。妖怪心裏有把火，誰人聽聽他唱什麼？你或會問這是哪一個？古怪的眼光裏唱着我的歌，終於也鼓起了勇氣麼？專心的唱歌，如喜歡請散播。隨意的拍過，誰可靜聽我唱這歌？縱使給嘲笑，不需太難過，亦不需
心裏有把火，誰人聽聽他唱什麼？你或會問這是哪一個？古怪的眼光裏唱着我的歌，終於也鼓起了勇氣麼？專心的唱歌，如喜歡請散播。或者唱得好多，好過好多現役歌手喎。係啊，其實點解你會叫做龍小菌嘅咧？龍其實就係香港人嘅標誌啦，咁另外我哋大家都係龍的傳人啦，咁都覺得龍喺中國人嚟講，其實有好多象徵意義嘅。咁另外咧，咁菌就係菌類啊，就係喺好惡劣嘅環境都可以生長到嘅生物啦。即係而家喺香港好惡劣環境啦，而家覺得係咪啊？我覺得好多人都係惡劣環境生長啊，其實，咁所以都覺得小菌都同香港人係有共同嘅特徵喎。我好開心啊！即係見到你咧，可以即係有一個咧，你自己嘅形象啊，或者自己嘅事業啦，喺香港嗰度冒出頭來啦。同埋你好似每逢禮拜六都會喺旺角行人專用區嗰度唱歌。係啊，每個禮拜六咁就8點半。夜晚啊？係啊。哎呀，我翻到屋企咯，好早。瞓啲覺先唔貴嘅，好早瞓嘅。同埋呢個形象唔使驚同人哋撞啦。應該唔會撞，唔會撞樣嘅。頭先聽嗰首咧，誰可聽我唱歌咧，其實都有少少故事嘅喎。係啊，呢首歌就係我一個馬來西亞嘅 fans 啦，咁佢應該係網友咁樣講，佢係一個網友，咁佢睇到我嘅故事之後，佢就會覺得我好欣賞你，咁我可唔可以送首歌俾你啊？我梗係得啦，梗係得啦。咁佢就揾咗佢文萊嘅朋友啦，一齊去寫咗呢首歌送俾我咯。咁我就後尾再同佢研究呢個詞應該點樣寫，因為佢馬來西亞，咁佢就想幫我寫廣東話，咁但係佢就國語比較好少少，咁佢就話不如你都睇下應該點樣寫最好啊咁樣。咁寫埋國語詞可以進軍呢個台灣同埋大中華市場。同埋咧，即係你咁嘅造型咧，好多人都會好有即係好有 curiosity 噶嘛，即係好想係啊，即係好想知道你驚唔驚出去做 show 咧，同群眾咁接近，佢哋會拉開你頭套啊嗰啲噶。扯下你衫啊！所以我都即係邀請我嗰啲 Get Mo 嘅朋友咧，咁 Get Mo 朋友就係幫我哋一齊搞呢個家庭音樂會嘅，咁入邊有啲好大隻嘅，咁就可以做保鏢，為數即係10個都。要10個大隻保鏢過你，即係我要打10個咁樣就。勁過舒淇你咪。因為好想揭開佢嘅面紗噶嘛，真係。係啊，你越遮頭就越想知。香港人就係咁。係噶啦，但係嗱，既然咧咁樣笠住嗰個面罩咁樣啦，咁即係話你唔可以長時間表演噶咯，最長可以唱幾多個鐘啊？2個鐘左右啦，就濕晒噶啦，就濕晒噶啦入邊。但係你而家呼吸係 OK 嘅，因為我見到你冇剪個鼻位，因為用口呼吸咯，可以。我用口呼吸，你因為咧阿龍小君係冇鼻哥窿嘅，眼同嘴嘅咋，入邊都冇啊，其實眼同嘴冇鼻冇耳仔，係，其實咁樣可能都係瘦嘅其中一個原因咯，焗汗喺入面做運動啊。嗱，你頭先講過話咧，即係龍小菌嘅菌類就係一個好惡劣嘅環境嗰度成長啦。咁啊，你自己啦喺香港即係土生土長啦，你而家覺得香港嘅環境係點嘅咧？我會覺得都幾多壓抑嘅，即係可能你每一個人出嚟都係為咗去買一層好貴嘅樓啦，同埋係豆潤咁細嘅樓，丁字咁大，即係行過都會撞到膝頭哥，丁字高啊，係啊，咁細啊，咁所以好多壓力咯，我會覺得香港人好痛苦啊，同埋咧，即係有好多人咧為咗供個層樓咧，即係唔去旅行啦，譬如即係搭呢個公共交搭巴士啊，或者死慳死抵就係去供樓啦，自己中意
意做嘅嘢都做唔到，做唔到啊！好多理想都冇晒。同埋做老師都係好大壓力噶嘛，你有啲咩壓力係面對緊嘅咧？其實最近就考試啦，咁考試就要學生嘅分數啦，其實係一個壓力啦。咁另外改卷啦，嗰啲都會係咯。有冇第二啲即係校長俾你嘅壓力啊，或者要做埋第二啲嘢咁即係之類㗎？其實都有好多行政上面，即係可能有好多嘅課外活動小組啊，要去籌組啊，又或者係學校可能會有好多週會咧，都要老師去處理咯。嗱，咁頭先講過咧，你又會出碟啦嚇，嚟緊樣啦，就會咧未印碟之前咧，就會先出呢個碟花，係咩嚟㗎？咩叫碟花？碟花就係其實隻碟就未出到嘅，咁因為未夠錢啦，咁依家就都仲籌緊期，係籌緊期咧，即係學你話齋。我就好似賣樓花咁樣，睇下有幾多人認購先俾咗錢啦，咁100蚊嘅嗰隻碟就，咁你俾咗錢，俾咗聯絡方法啦，資料啦，咁我哋就會有人通知翻你啦。如果出碟嘅時候，咁請問有冇人買呢個碟花咧？大概而家有收到6萬幾蚊，6萬幾蚊碟花，係啊。喂，咁差唔多可以錄到咯，出到碟都6萬幾，夠噶啦都。因為都想啲歌嗰個質素好啲咧，咁所以每首歌都幾貴，大概4萬蚊度咧。哇，咁鬼你係陳奕迅咩？係咯。咁不如我覺得希望有個好啲，即係嗰隻碟嗰個質素係值100蚊㗎，係啊。咁不如聽多一首阿龍小菌嘅歌啊，介紹下呢隻半日假期。半日假期只想躲於被內，似是旅行精彩。天高海闊湧入懷內，隨着夢，就似替身於野外，看着那卓着小杯子的舞台，輕窈窕未能安耐。怎麼他背淚滿滿裝載，南和綠一片海，沒有什麼想看海，一切不需變改，只需休假5天假，我便可得到他，待在這家不太差，只要輕鬆的喝一喝茶吧。你說好嗎？拋開小說欣賞嗎？拋開工作愉快吧，可不可以將一切放下？都放下。然後那太陽透窗邊走進來，輕輕推大門打開，這夢內給我那片碧海，南和綠也存在，沒有什麼想看海，一切不需變改，只需休假5天假，我便可得到他，待在這家不太差，只要輕鬆的喝一喝茶吧。你說好嗎？拋開小說欣賞嗎？拋開工作愉快吧，可不可以將一切放下？很想要一杯冰凍雪花，加上嘴巴的那口茶，全部也融化吧。我真係好希望阿龍小菌咧喺未來日子咧可以咧盡快出到碟啦，同埋咧可以真係咧加入呢一個歌手嘅行列啦，同埋咧候選咧10大中文金曲嘅最有潮新人獎。我希望到時你都係仲未揭開面紗咧，即係打開一個新嘅音樂歷史啊！我覺得正啊呢樣嘢，希望可以咁樣戴住個面罩上嗰個台啊，係嘛？但可能你即係譬如做得耐耐地，你會爛面喎。我覺得呢單嘢咧會做好啲護膚，好日本啊，係啊，好日本嘅劇先會出現啊，真係。好似嗰啲小忌廉嗰啲咯，愛小忌廉嗰啲，即係平時嘅小女孩，咪一變真就變咗呢個萬人景仰嘅國際紅星咁樣。係啊，希望你都殺出一條新血路啊！嚇，咁如果想支持你嘅話咧，其實上你嘅 Facebook 都得嚇，因為你出完呢個東張西望，你嘅 Facebook 啲 fans 多咗好多啊，多咗大概4000。係啊，而家有19000喎。咁點解即係 search 呢個龍小菌㗎嘛？係啊，或者打龍小菌 FB 咁就會揾到。係啊，OK，咁啊，你要換氣啦，你要隨便走啦。翻學啦，翻學啦。
嘛？好啦，準備啦，繼續改卷，食完 lunch 啦，唔該晒龍小群，拜拜，拜拜。